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ig Auntie。今日要教大家嘅呢就係醃辣椒。首先洗乾淨啲辣椒，跟住灑啲鹽上去，俾佢唞半個鐘。唞完就好洗乾淨啲鹽去啦。跟住加滾水落去，焯一焯，攤凍入樽。我哋而家準備啲醋。2杯醋，1杯糖，就係呢個比例啦。攪啊攪啊攪勻佢，跟住就可以入樽啦。醃1日，第2日就可以食啦。鍾意食辣嘅可以成粒咬，卜卜脆。再唔係就攞鉸剪剪一粒一粒，係咪好簡單呢？